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啲時節啱啱過咗之後呢，生果特別多，食唔切，咁啊我嚟煲水咯。今次我哋煲咩水飲好？成日都話抽燥，咁我哋煲翻啲清潤飲下先。蘋果煲就煲石蠔，呢啲係鐵皮石蠔。咁有啲人讀石盒，有啲人讀石蠔，咁啊讀法有2種。唔好話你讀錯喎，咁去鋪頭讀石盒度嘅，我識得賣俾你。呢啲係通用個讀音，加啲乜嘢呢？椰棗，椰棗有啲糖分，我哋就唔需要再落蜜棗啦。咁佢嘅甜度係比蜜棗冇咁厲害。呢隻係杜拜椰棗，市面上嘅種類太多啦，出邊市面嗰啲我就唔知係邊度嚟。我曾經問過一個老細，我呢啲椰棗喺邊度入口㗎？佢費事睬我，自己要去留意下啦。我哋加片1/3嘅果皮。見到出邊鹹欖，挖呢啲青欖可以加啲落去，有啲下火作用。中醫師嘅鹹欖就唔係咁樣樣。而家開始煲蘋果水嘅程序。阿媽廚房，而家沖一沖石蠔同埋椰棗先。放我啲石蠔落去先，椰棗、鹹欖，因為有鹽啊，所以唔使噶啦，就咁掉落去啦。陳皮化下氣嘅啫。有人咧就教我個方法咧，唔使用鹽灑個蘋果，熱水渌一渌個蘋果，嗰啲蠟咧就會走出嚟。今次用呢個方法睇下，水滾熄咗火先，即刻放個蘋果落去，渌一渌佢，即刻撈翻起佢。蠟浮喺面噶，咁嘅程序咧就快過用鹽省嘅。用水浸住佢先。呢度咧肉酸可以批咗佢嘅。哇！啲水咧係咁深色。啲椰棗啫，唔使驚。咁我而家放啲蘋果落去，基本上已經係煲好，幾乎都有1個鐘。啲蘋果咧會壓爛佢，有啲人咧好抗拒啲水類果肉。中意食蘋果肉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啲蘋果咧壓爛佢再煲，就會有蘋果肉濃啲。啲水唔好咁快劈起嚟，浸一陣間先，嗰啲味道再落去。嗰啲水係金黃色，初飲第一啖。嗰條脷有啲甘甘地，因為啲石蠔嘅味道喺度。凍飲比熱飲更加好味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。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